歡迎大家翻到嚟 Novala 嘅 channel， 我係 Edmond， 我係 Kinson。咁咧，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專為大家拍一啲關於加拿大退休理財同埋生活嘅影片嘅。頭幾集嘅時候咧就講過一個上山同埋落山嘅比喻啦。我哋今日用一世去儲錢啦，去好似爬緊山咁樣，一路上山，我見到個風景好靚啦。咁但係我哋點樣去落山反而最重要喎。咁即係話我哋儲咗咁多年嘅錢，我點樣去攞翻啲錢出嚟嘅時候咧，係反而更加重要嘅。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會用一個好簡單一個個案為大家去準備，就係話應該喺咩時候點樣去用呢筆錢，幾時去攞啲咩錢去用啦。嗱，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記得訂閱同埋讚我哋嗰個嘅 channel， 咁會對我哋咧好大支持。同埋如果你哋有啲咩片想睇嘅話，不妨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喎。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好啦 Edmond， 我哋講咗咁耐嘅時候，其實我哋喺加拿大退休嘅時候係有幾多種唔同嘅收入呢？譬如第一種嚟講，我哋可以有叫 CPP 啦 ，Canada Pension Plan。咁其實簡單嚟講呢，如果你加拿大有做過嘢、有供過款嘅時候呢，你喺標準年歲65歲咧就可以攞出嚟噶啦。咁攞出嚟嘅時候就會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啦。咁其實詳情可以睇翻我哋上一集，我哋好詳細解釋過 CPP 啦。第二樣嘢呢，就係叫 OAS Security， 簡單嚟講就係個老人金。到你65歲嘅時候，如果你亦都喺加拿大住咗某個年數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 qualify 攞到呢個錢嘅，收到呢筆錢咧都係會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嘅。咁第三種就會係叫做 RSP 同埋 RRIF 啦。咁我哋喺我想退休系列裏邊咧第一集咧已經講過啦。咁呢個咧攞出嚟嘅時候咧就係會當你嗰年嘅收入。咁第四樣嘢咧就叫 TFSA Tax Free Saving Account。咁咧其實係每年你擺錢落去咧，係唔當係你嘅收入，每年嘅增值咧，亦都唔需要打稅，攞翻出嚟都係唔需要打稅嘅喎。咁另外一種嘅收入就會係擺喺 non-registered account 裏面投資嘅收入啦。咁譬如話你擺啲股票戶口啊、基金戶口啊，咁每年賺到錢增值或者買賣嘅時候都需要打稅嘅。咁另外一種咧就叫做pension plan 啦，我哋簡單嚟講係一啲私人嘅退休金啦。咁你擺落去嘅時候，可以扣稅啦，唔需要打稅啦。但係攞翻出嚟嘅時候咧，都係會當你收入，亦都係會打稅嘅。咁喺加拿大咧，最後一種咧就係用一個人壽保險去作為一個私人嘅退休金俾自己，因為咧用人壽保險嘅時候咧，係每年增值唔需要打稅，亦都攞出嚟嘅時候咧係有辦法係可以合法地避稅嘅。嗱，咁去到退休策劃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最主要係要考慮嘅3個因素嘅。第一咧就係我哋嘅稅啦。到我哋退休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收入咧都仲係需要去報稅打稅咁樣嘅喎。咁但係到底有啲咩方法係可以令到我哋係用一個最大嘅稅務效益而去收到呢一啲嘅退休嘅收入咧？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嘅投資組合嘅持久性啦，同埋有冇啲咩限期咯喎？咁即係譬如話，如果我一路擺開定期嘅時候，咁啲定期到期嘅時候，咁到底我係繼續去續定期啊，定係使咗筆錢佢啊？又或者政府已經規限咗，我係有某個年齡到某個年齡嘅時候，我就要需要去攞，即譬如話你頭先講 CPP 咁樣嘅時候，有時你都冇得揀嘅。咁喺唔同嘅階段咧，就要做啲唔同嘅嘢啦。第三咧就係我哋嘅遺產傳承計劃啦。OK， 有啲咩方法係可以令到我自己在生嘅時候係夠錢去使？但係當我離世嘅時候，亦都可以留到最大嘅得益俾我嘅屋企人咧。即係傳統咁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咧，如果當我可以利用到一啲延稅嘅戶口嘅時候咧，當然就用一啲延稅戶口係最好啦。OK， 因為佢嗰個叫 compound interest， 咁唔使打稅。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話建議用咗一啲普通非註冊嘅帳戶。咁例如一啲普通嘅股票戶口啊咁樣樣。去用咗一啲咁樣嘅錢先，然之後咧先至去到一啲註冊帳戶，可以令到嗰個帳戶咧一路延稅落去，咁就會大得快好多啦。我今日咧俾一個例子大家啦，係我哋最近做一個個案嚟嘅。譬如我今日有一個客人啦，我哋叫簡稱叫陳生啦，佢咧今日就60歲嘅，由20歲已經開始做嘢，咁做咗40年㗎啦。咁佢一路每年都有儲 RSP 啦，咁大概佢 RSP account 而家係有大概50萬左右啦。另外一個戶口咧就有 TFSA， 咁佢由TFSA 開始有嘅時候已經開始做基金投資㗎啦。咁而家大概有13萬左右啦。
咁佢自己都有啲股票戶口啊、普通嘅戶口啊，咁嗰度有大概3萬蚊左右啦。因為佢嚟咗咁多年啦，同埋做咗咁多年嘢啦，佢都係 qualify 攞到 CPP 啦同埋 OAS 嘅。咁佢自己咧就冇私人嘅退休金噶啦，就冇 pension 嘅。咁佢有一份 life insurance policy 啦，咁其實已經供斷咗噶啦。個現金價值裏邊大概有5萬蚊左右。佢自己住間屋啦，但係已經係供斷咗，冇 mortgage。每年個地稅咧就係已經係延期緊嘅，即係延交嘅。呢個係其中一個 BC 省嘅福利啦。咁佢有架車啦，但係已經係唔需要再供車噶啦，冇任何嘅債項。為咗大家容易啲明白呢個 case，咁我哋假設係陳生咧係冇配偶啦，亦都係冇小朋友啦，係唔需要考慮到佢啲錢係點樣傳承到去下一代嘅。要計退休嘅收入之前咧，第一樣嘢咧要知道咧，就係我哋到底退休嘅時候要使幾多錢咧？咁啊，好似我哋之前我哋嘅其中一個影片講過咧，就係有3種唔同嘅退休嘅 level 嘅收入啦。如果小康之家咁樣樣，大概咧係需要大概4100蚊到1個月嘅。係啊，咁我就同阿陳生傾過啦，咁我就想問佢話：咁你對你嘅退休生活係有啲咩期望咧？咁佢睇過我哋影片之後，咁佢話：咁我需要5000蚊左右啦。咁所以其實5000蚊一個月咧，就等於1年就係6萬蚊。咁如果即係話1年係6萬蚊稅後嘅收入咧，即係話其實佢要大概7萬蚊嘅錢先至可以每個月俾到5000蚊佢嘅退休生活啦。好啦，今日我哋去幫人做一個retirement planning 嘅時候咧，其實最緊要就問究竟呢筆錢係需要用到幾耐咧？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話用到佢身故為止啦。咁喺加拿大今日嘅平均嘅計算就係話佢應該係有82歲嘅壽命嘅。假設就係82歲命啦，咁佢而家60歲，咁即係話咧佢會有22年嘅退休生活啦。咁阿陳生就其實中意早享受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建議佢60歲嘅時候唔好理啦，攞 CPP 啦 ，OK？ 今年2022年嘅時候咧，就最高嘅 CPP 咧係可以去到1200蚊嘅。咁啊，陳生一路嚟講咧都係相對嚟講比較高收入嘅人士啦，咁所以佢都係會有一個最高 CPP 嘅額度嘅。咁但係咧，因為佢60歲開始攞，咁所以就打個折頭啦，計落咧係應該大概得800零蚊嘅啫。但係佢需要一個月係5000蚊喎，即係仲有大概4200蚊到啦。咁喺邊度嚟咧？咁我哋咧其實咧建議佢喺個 RRSP 度攞出嚟啦，每個月就褪4200蚊出嚟。咁當然仲要加上一個叫 withholding tax。佢呢50萬嘅 RRSP 咧，如果我哋每年喺呢個戶口裏邊 draw 6萬蚊出嚟，當個回報係大概有5% 嘅話咧，其實呢50萬咧係可以 last 到佢11年嘅。咁點解我哋唔喺譬如話佢個非註冊戶口裏邊嗰3萬蚊裏邊攞啲錢咧，或者 TFSA 裏邊攞啲錢出嚟咧？因為我想今日攞錢嘅時候咧，係有一個最高嘅稅務效率喺裏面。咁如果你諗翻，其實3萬蚊裏邊賺到嘅錢，好正常嘅增長，譬如每年有5-6厘回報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所以就算嗰個俾稅嘅時候咧，都俾得好少。所以我哋就唔會考慮就係話用嗰3萬蚊去攞錢出嚟。第二樣嘢就係頭先都講過，就係話 RSP 點解想提早攞，就係因為如果我今日唔快啲去攞 RSP 嘅時候，如果真係佢咁啱一個唔好彩身故咗嘅時候咧，呢50萬就會即刻當係佢嗰年收入，就會即刻冇咗。簡單嚟講，差唔多冇咗半啦，冇咗25萬嘅稅啦。OK，咁點解我哋唔攞 TFSA 住咧？因為其實 TFSA 有個好處就係你擺落去賺到嘅錢每年增值係唔需要係當你收入，唔需要打稅。攞翻出嚟嘅時候咧，亦都係唔當你嘅收入，亦都係唔需要打稅嘅。咁呢個做到一個我哋會叫做一個叫差唔多叫 ultimate 嘅延稅效果。所以咧呢筆錢咧，我哋係希望喺個 TFSA 裏邊係擺得越耐就越好，因為 TFSA 係冇個限期喺裏邊啊嘛。RSP 都有個限期，就係話到你71歲嘅時候，就要開始轉做 RIF 年金啦。咁所以我哋就有咁嘅安排，就係首先就係佢喺 CPP 攞錢出嚟先，第二樣就喺個 RSP 裏面攞錢出嚟，去攞到佢足夠5000蚊一個月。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咧，就係話我退休嘅時候咧就要開始去用錢啦、使錢啦，就唔會繼續去儲錢或者投資。咁我哋都會建議陳生就係話，其實 TFSA 咧其實係冇一個年齡嘅上限。咁我哋都問陳生，其實每個月喺你個攞5000蚊出嚟嘅時候，其實有冇個 budget 可以擺啲錢落去個 TFSA 度咧？咁其實我哋計過係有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陳生會繼續喺佢每個月嘅收入嗰度咧，係繼續擺翻啲錢落去 TFSA 嗰度。當佢用晒啲 RSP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係喺另一個 stage 裏邊咧，係點樣係幫佢喺 TFSA 裏邊攞錢出嚟做一個最好嘅效果啦。
咁同阿陳生傾完啦，咁佢嚟緊60至64歲咧，都會根據我哋呢個方法咧咁樣去攞錢嘅。記得嘅時候，因為65歲咧有一個新嘅攞錢方法咯，佢係可以 qualify 到攞 OAS 啦，叫老人金 OA Security。咁由於佢都算係仲有收入啦，咁所以佢係攞唔到GIS 嘅 Guaranteed Income Supplement 呢一部分。咁所以到佢65歲攞 OAS 大概係攞600幾蚊左右啦 ，CPP 仍然都係800幾蚊啦。咁所以而家佢喺政府呢邊嘅福利咧已經大概1400蚊左右。咁即係話其實佢喺 RSP 裏邊只係每個月需要攞稅後嘅3600蚊出嚟就可以啦。咁出頭 Edmond 你計過啦，就係話佢如果真係要喺個 RSP 裏邊攞錢出嚟嘅時候咧，71歲就會用晒呢筆錢。由於65歲多咗 OAS 呢個政府福利，所以佢喺 RSP 裏邊係唔需要攞咁多。如果 base 上佢每個月係攞3600蚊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 RSP 嘅錢咧係可以用到佢73歲左右咧嘅錢先至會冇晒嘅。咁 RSP 嘅錢用晒，我哋就會喺73歲嘅時候就開始用佢 TFSA 嘅錢啦。咁啊，陳生咧，佢嘅 TFSA 咧喺佢72、73歲嘅時候咧，就會大概有34萬喺裏邊啦。咁而喺未來10年裏邊，根據5% 嘅回報增長嘅話咧，其實佢每年咧都會有44000蚊嘅喎。咁換句説話嚟講咧，即係陳生咧會有足夠嘅退休收入，到佢大概82、83歲度。In which 即係我哋初頭同佢 plan 咧，都係計到佢大概82歲先至會走嘅。咁如果真係人估唔到陳生真係活得長過82歲嘅時候，咁點算呢？嗱，唔好唔記得陳生今日仲有一份5萬蚊嘅現金價值嘅人壽保險喎。我哋亦都會睇過咧，就係話如果到佢82歲嘅時候咧，呢份人壽保險嘅現金價值咧係有大概12萬左右，可以用人壽保險裏邊嘅錢去俾佢做一個退休生活啦。同埋佢最大其中一個資產就係佢自己嘅自住物業啦。咁其實到時我哋就可以決定嘅自住物業可以係點樣用啦，或者出租啊，或者係去賣咗佢啊，或者再做一個按揭都係可以去令到佢有一個更長嘅退休生活嘅。好啦，頭先我哋都係以一個好數學嘅方法去計你個退休係可以用到幾多錢或者需要幾多錢啦。咁其實有好多嘢我哋係計算唔到嘅，譬如好似點講話陳生真係活得長過82歲啦，或者阿陳生真係去唔到82歲啦，呢啲 factor 我哋都係計唔到出嚟嘅。咁亦都諗就係話退休其實係咪真係零收入呢？其實但係如果你可以退休嘅時候去做啲 part time 啊，去打發下時間啊，咁其實當你個退休嘅生活嘅收入咧就已經係完全係唔同晒嘅咯。咁我係想講翻就係話，咁其實幾時去開始做個退休嘅策劃呢？其實我會覺得而家即刻開始做個策劃啦。因為唔好等到太遲。嗱，咁今日大家聽咗我哋其中一個退休嘅策劃 case 啦，係咪？咁你又有咩意見呢？不妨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啊，或者亦都分享下到底你自己係點樣去做嘅呢？記得下入邊 comment 咯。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如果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傾到偈嘅話呢，不妨睇我哋嗰個 link，click 我哋嗰個 link 去同我哋做個 booking，咁我哋可以有個免費嘅諮詢時間俾大家。咁我哋如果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朋友咧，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咯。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